休息一陣啦，翻嚟迎社潮流去土瓜灣睇設計，細單位嘅空間點樣分配呢？翻嚟節目時間，土瓜灣一個居屋單位得個200零尺啫，點樣規劃到書房同睡房之餘，又預留2個人嘅私人空間呢？單位咧就大概280尺到啦，咁就一個梗廚一個梗廁啦，咁就係冇房嘅間隔嚟嘅。作為一個設計師，點樣先可以即係令到個客人好窩心咁樣住落去啊？或者點樣可以長久住落去，住得開心啦？咁我覺得其實屋越細咧，需要個人嘅空間就越多。譬如有時有啲咩嗌霎啊，或者唔開心啊，咁起碼都可以自己匿喺自己嘅空間嗰度，唔使即係話大家共用一個空間啦。咁樣嗰個關係可能就會比較差嘅。咁所以咧，我就會着緊咗喺設計到2個人有個人嘅獨立空間啦。呢個屋嘅組合咧就係話一個媽咪一個細路仔啦。咁細路仔咧就係已經讀緊大學㗎啦。小朋友咧，咁佢喺從細長大都係瞓一啲上格床啦。咁佢嘅要求咧就係好得意，就我唔想再瞓上格床啦。考慮過之後咧，就將個細路仔房就做喺入門口嘅右手邊啦。咁呢個好處就係咩咧？就話可以令到個客飯廳咧，仲有少少空間咧，俾佢喺上面走動咧，亦都唔需要話成間屋都變咗係一個走廊嘅位置。最初設計小朋友房嗰陣時咧，咁我哋就當然都會諗上床啦，然後下書台或者衣櫃咧，呢個係最常見嘅設計嚟㗎啦。咁由於個小朋友都要求過，佢唔想再瞓上格床啦，咁我哋就要將個床放翻喺地面上邊。咁但係佔咗地面上面之後，佔咗個空間咧，就好難再去諗點樣放佢啲衫啊同埋書台啦。咁我哋所以個小朋友房嗰度咧就設計咗一個空中書房，咁又令到小朋友可以喺高一啲嘅位置調翻轉，唔喺上面瞓啦，就喺上面做一個書台。咁對於一個大學生嚟講咧，需要個書台都唔能夠太細，咁就可以滿足到個小朋友嘅要求。另外咧，我哋就做咗一條樓梯咧，上呢一個空中書房嘅。咁呢一條樓梯亦都成為咗小朋友嘅衣櫃啦，同埋一啲儲物嘅空間。咁我哋就做咗一個木台喺主人房啦。咁木台本身就可以做到一個儲物啦。另外床架啦，再升高一啲，打開咗張床之後咧，裏邊就會比較深啦。咁就可以擺到啲旅行篋啊，或者一啲大啲嘅，譬如摺凳啊之類嘅嘢，就可以放晒嗰個位置啦。另外床嘅側邊咧就做咗一個大衣櫃，就滿足咗媽咪嘅儲物啦。主人房呢度咧，我哋做咗一個間隔嘅趟門啦。咁呢一個間隔趟門用咗一啲條子嘅玻璃啦，除咗可以採光之外咧，咁佢瞓覺嘅時都可以閂埋啦。媽咪就想法咧就係間屋好細啦，咁就想有啲玩味性重啲嘅，有啲酒店嘅 feel 咁樣。咁翻嚟你屋企就唔使太悶啦，因為對住4幅牆咁。咁所以呢間屋採用嘅顏色咧，就譬如好似我身後裏邊呢一幅牆咧，用咗啲酒紅色嘅牆身啦。咁配合咗一啲深色啲嘅木啦，同埋一啲石紋嘅飾面材料啦，咁就令到間屋咧有顏色上面比較沉一啲，咁咧就有一種度假式啲嘅感覺啦。常見嘅話裝一盞天花燈咁就解決晒，但係咧就變咗咧就好似冇乜特色啦咁樣。咁所以我哋呢間屋嘅另外一個設計嘅重點咧就係去到邊一個位置都有一啲唔係直接照射到嘅光，例如啲燈槽啊、燈帶啊咁樣，或者一啲櫃底嘅滲光啊咁。等間屋咧零死角地咧，每一個位置都有佢嘅光可以照得到。咁都係會用一啲透光唔透明嘅條子玻璃啦。儲
廚房嘅窗咧，亦都有部分嘅光咧可以入到屋啦。而呢間屋咁樣嘅設計完成咗之後咧，就唔會感覺到啲光源又唔夠。間屋咧，除咗設計靚唔靚之外啦，最主要就係要解決咗客人嘅儲物嘅空間問題啦。咁所以咧，其實要解決一個儲物量大嘅話咧，無可避免就一定要做好多櫃啦。咁其實但係一間屋做好多櫃嘅話咧，又會有好大壓迫感。咁所以我哋就會諗到即係實用同埋美觀，大家都會融合啦。咁所以啲儲物櫃咧，我哋做咗好多條子啦，就模糊咗啲櫃門嘅感覺啦。咁令到佢望落好似唔係好多櫃咁，其實呢間屋裏邊有好多唔同嘅大大細細嘅機關咧，都可以放好多嘢。呢幅牆咧就係一個紅酒嘅顏色嘅牆身啦，咁為咗貼合翻主題咧，都會有一啲酒架啦，咁有時朋友送啲酒嚟嘅話，都有啲地方放啦，順便就可以做一個陳列嘅效果啦。咁所以咧側邊呢個位置咧都做咗一個酒架啦，咁可以放大量嘅紅酒或者洋酒。